各位親愛嘅兄弟姊妹，我叫做 Sonia， 我喺2024年第一次去朝聖，就係去默主哥耶。我好慶幸有位姊妹佢肯帶我去，等我見識到咩叫朝聖，因為我係從來未去過嘅。當我抵達嗰笪地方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一股暖流咁，一個心湧出嚟。同埋當我上到聖母顯現山，我嘅情緒仲比較激動，因為嗰個山都唔係容易行㗎。但係我諗唔到我都可以克服到嗰個困難，同埋因為神父帶領我哋，每到一笪地方就可以停留一陣默想同埋念經，呢樣嘅感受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樣我哋可以慢慢咁一步上到聖母顯現山，同埋我好幸運知道晚上聖母會顯現，只要我哋11點之前上到去上邊，就可以聆聽到聖母嘅聲音。嗰種激動係好難形容。當日我就又再跟神父地去，因為晚上上去呢，當然係困難過日頭啦。但係我諗唔到我都可以克服。當我企喺聖母面前嘅時候，嗰種心情係好難形容，既激動又平安。見到咁多教友一齊喺嗰度祈禱，聽聖母媽媽嘅說話，同埋我哋係不停咁喺度念經，大家一齊喺度祈禱，嗰種感覺係好正嘅。同埋晚上我哋又可以去到嗰個廣場嗰度做彌撒、朝拜聖體，同咁多教友一齊，嗰種感覺又係非常之寧靜同埋平安。我又好慶幸我哋嗰個 Father Sean， 佢教導咗我點樣聆聽耶穌嘅說話。佢話我哋有咩嘢就即管去問佢啦，佢會用佢嘅方法俾我哋感受到，同埋指導我哋點樣去聽佢嘅說話。我自己翻嚟試過，就係當我朝拜聖體嘅時候，我真係感覺到耶穌同我講嘢，同埋教導我點樣遵守佢嘅話語。呢樣我係覺得非常之開心。我希望你哋各位教友，我哋嘅兄弟姊妹都去感受下我所得到嘅喜樂，去默主哥耶，聽下聖母媽媽嘅呼叫。我哋去學習好似聖母媽媽咁愛我哋嘅天主，愛我哋嘅主基督。多謝各位。